當我哋將嗰個印稿咧過渡咗落去嘅印石嘅咧，之後我哋就可以正式開始刻印。第一步最重要咧就係點樣握刀。基本上有3種啦，一種咧就所謂單勾法，就好似我哋揸鋼筆咁樣；第二種咧就雙勾法，就有啲似揸毛筆咁樣；第3種咧握刀法咧就好似人哋揸住個拳頭咁樣嘅。用刀刻印咧，首先咧就係用刀嘅方向，可以咧就由內向外，亦都可以咧由外向內。咁第3種咧就由右邊向左邊。至於用刀嘅方法咧，主要就係有沖刀同埋切刀2大類。沖刀咧，有啲人咧就叫做推刀啦，朝住一個方向咧直推啦。切刀咧就係比較短促嘅，用個刀角咧係一握一握咁樣去做出嚟嘅。咁呢種咧就係所謂切刀嘅方法。我哋就會分朱紋同埋白紋2種嘅刻法啦。朱紋咧就係指我哋將嗰個線條以外嘅地方咧就刻走去，刻走完之後咧，你吸出嚟咧嗰條線條咧就係紅色，所以叫朱紋啦。白紋咧就相反，就係白嗰條線條以內嘅嘢，我哋刻走去，咁啊側邊嘅地方就保留翻喺度。咁我哋吸出嚟嘅時候咧，嗰條線條咧就係白啦。而側邊嗰啲地方仍然就係紅嘅，咁呢種咧就係白紋嘅刻法。無論係朱紋印啦、白紋印啦，咁我哋首先咧都將成個印咧就刻好咗先。刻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個效果啦。發覺有啲咩地方需要咧，我哋就可以收嗰個印啦。喺收印嘅過程裏邊咧，要考慮好多嘢啦，譬如一啲線條斷啦，或者連啦。以至係線條嗰個質感啊，各樣嘢咧係要全盤去考慮嘅。當我哋收咗好幾個稿之後咧，我哋滿意啦，嗰個咧就正式咧叫做完成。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用一啲嘅印鋪紙咧，將佢吸出嚟，或者我哋術語叫做鉗出嚟啦。